幫你落 video 揾老闆嚇，姐姐你叫咩名啊我叫名 Kitty， ？Kitty，你今年幾多歲啊30歲。你結咗婚未啊？我已經離咗婚。離咗婚？係。你有冇小朋友啊？有。幾多個？2個。幾多歲啊？佢哋9歲到3歲。9歲同3歲。嗱，你以前係咪嚟過香港做嘢㗎？係啊。邊一年嚟香港2019年。2019年。係。照顧咩人啊？照顧小朋友。幾多個？2個。幾多歲啊？14歲同15歲。14同15歲。係。咁屋企仲有先生太太？係啊。4個人嘅啫。係啊。咁你做咗幾耐啊1年半。1年半。點解做1年半唔做翻人哋啊？之前我老公叫翻人哋。之前老公叫你翻人哋。咁你而家離咗婚啦？係啊，已經離婚啦。好。咁你翻咗印尼幾耐啊？嗰陣時？我係印尼2年。翻咗印尼2年。係。咁即係你2023年嚟香港㗎？係。就做依家呢個老闆。係。依家老闆住喺邊度啊？喺長洲。長洲。係。照顧咩人啊？照顧小朋友。幾多個啊？1個。幾多歲啊？細佬而家5歲。5歲。係。咁就屋企有先生太太、細佬同埋你4個人。係。咁你有冇自己房瞓啊？冇啊。同邊個瞓啊？我同太太一齊瞓。同太太瞓。係啊。咁先生同細佬瞓㗎咯喎。係啊。好。咁先生佢哋有冇翻工啊？佢有翻工嗰捉魚。先生捉魚。係。太太咧？都一樣。都一樣捉魚。係。佢哋有冇船啊？屋企自己？有。即係可能細細地嗰啲船。係啊。明白。好。咁你每日起身做啲乜嘢啊？咁如果起身，平時煮俾細佬食嘢，食早餐，跟住咧送細佬翻學，接細佬翻學嘅，買餸、煮餸咁樣咯，夾親到啲咁樣。使唔使煮晚飯啊？午餐嗰啲俾先生嗰啲食啊？係啊，如果夜晚佢食飯喺屋企，我煮俾佢食嘢。早餐嗰啲就都唔使煮俾先生。唔使，仲俾細佬得啦。淨係俾細佬。你會煮啲咩俾細佬食啊？糖粉啊、烏冬啊、飯啊咁樣，好簡單一個甜煮。煮麵啊、烏冬啊咁樣係啊。好。OK。咁細佬都係喺長洲翻學㗎咯喎。係啊，細佬喺長洲翻學。買餸你自己買㗎咯喎。係啊。咁你如果夜晚煮飯俾先生太太佢哋食埋嘅話，你會煮啲咩啊？通常？整魚咯，番茄炒蛋啦，韭菜啦，咁燜雞翼啦，咁樣咯。好。係啊。OK。咁但係先生太太如果佢哋捉魚嘅話，佢哋會唔會喺街市賣埋魚啊？係啊，佢買嘢喺街市啊。買嘢喺街市。係啊。咁但係都係你要自己去買餸㗎咯喎。係啊，我自己買餸。佢哋唔會幫你買。佢唔幫你買。好。咁姐姐你平時幾時放假啊？我放假等太太先俾我放假。如果太太叫我放假，我放假咁樣。即係冇話星期日、星期六嘅。冇啊。即係佢叫你放，你就即刻放。係啊。好。OK。嗱，好啊，唔該晒姐姐，拜拜。